放榜係每一位香港中學生一個必經嘅階段嚟嘅，都唔係嘅。如果你俾人踢出校咁，咪唔使放榜咯。大家好，我係 Jerky。咁7月15號咧就係2026 DSE 應屆考生放榜嘅日子嚟嘅。咁而家時間咧就7月14號嘅夜晚10點啦。咁而家距離放榜時候，哇！頂呢個肺，係整咗24個鐘啊！咁點解我想拍呢條片咧？其實我都唔知啊。雖然一方面咧就話可以食放榜呢個流量啦，跟住又開出條片記錄下啦。但係另一方面咧，我驚呢樣嘢咧去影響咗我自己嘅心情。不過點都好啦，今次條片咧，我主要想記錄低咧我放榜之前啦、放榜啦同埋放榜之後嘅我咧，究竟係點樣嘅？究竟係開心嘅 happy 咧，定係喊到收唔到聲咧？咁我而家呢個心情就還好啦，唔算特別緊張。應該直入呢個香港大學咧都唔係啲咩問題嚟㗎啦。咁不如首先講我自己考嘅情況究竟係點先啦。咁由中文方面講起先。咁閱讀卷方面咧，我就不嬲都係廢嘅。嗰啲乜撚嘢咧，個作者望住個天空啊，係咩意思啊？即係你攞2年半時間咧去背12篇範文咧，本身已經係驗腦級數嚟嘅。即係中文卷咧，佢唔係想考你究竟你答到啲乜嘢，佢係想睇你答唔答到佢想要啲乜嘢。所以中文卷對我而言咧，只不過係呢個填鴨式教嘅一個失敗品嚟嘅，係垃圾嚟嘅，係對你人生未來咧係冇任何嘅幫助嘅。咁我考完之後咧，上 Fresh 對過所謂嘅答案啦，跟住我自己考嘅時候都 feel 到今次咧係 Level 2咗嘅。咁跟住到作文方面啦，今次咧分別咧係有3條題目啦，咁就分別咧係有甜點啦、大自然啦同埋呢個嘅談說話嘅。咁我係勁好彩屎忽撞棍啦！咁臨考之前咧係睇過一啲關於大自然嘅作文啦，咁所以咧我一睇到份卷嘅題目咧有大自然呢個字嘅時候咧，我係忍唔住笑到出聲嘅。咁所以今次作文咧我就會 aim 高少少，就係想攞4嘅。咁希望今次拉完出嚟成個分數咧係可以中文有3啦。咁跟住咧就到英文啦。咁閱讀卷方面，今次 B1 係竟然係有 YouTuber 哇，仲開正我嗰份，但係咧我係冇揀到嘅。我英文底子極差啦，跟住咧係攞個位數啦，我居然係揀咗 B2 啊！哇！咁所以咧，我考緊嘅時候，我已經 feel 到自己係一眼咁滯嘅。咁作文就中規中矩啦，我估自己係坐以望三啦。咁啲實靈方面咧都係一直廢嘅啦。咁我都係預自己坐一望二。咁 speaking 方面咧，大家見到我把口咁講得咧，我就 pre 自己係攞4嘅。咁我臨考前嗰個禮拜就瘋狂做啲 speaking practice 啦。咁我都係爭住做第一嘅。到考嗰日咧都係好好彩啦。首先我又做到第一啦，跟住啲隊友咧都好好人啦。假如有啲唔識講會 dead air 嘅情況下咧，大家都會互相去幫助揾啲嘢出嚟講啦。跟住咧我哋都會讓下啲 point 出嚟俾對方講嘅。但係我今次 speaking 嘅題目咧係關於退休年齡是否延長啦。跟住咧我對入面啲題目嘅英文字眼唔係好熟悉啦。我 IR 嘅時候又答得好撚柒啦。咁跟住咧就係應該係 free 咗嘅。咁大家啱都聽到咧，我就話自己咧預咗英文閱讀係攞1啦，嗰啲神力都係攞1嘅。咁我預咗個最壞嘅情況咧，最終拉出嚟如果攞1嘅話，咁就犯啲賤嘅啦，各位。跟住咧就到數學啦。雖然數學呢一科咧算係我最感興趣嘅一科主科，但我覺得佢都係對我未來係冇任何用處嘅。即係未來翻工啊、做生意啊、講投資嘅時候，你唔會話其實我覺得呢個主意唔錯，不過咧我哋應該可以加埋呢個不是定理嘅，即係你唔會咁樣噶嘛。咁本身呢一科咧我就 pre 自己係攞4甚至係攞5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佢今年嘅文化少少唔同，即係佢用啲英文字係深咗定我唔識講翻，佢個題型係轉咗少少，但係其實個結構咧係冇變過。但係我人咧有個弱點咧就係當佢一樣嘢咧佢問刁轉少少或者佢轉咗少少嘢嚟問我就唔識嘅。咁所以今次應該都係失咗手嘅。咁我就覺得自己應該有3嘅。咁至於公社方面啦，小弟咧作為呢個愛國愛港人士咧，又係呢個熱心中國香港公民咧，我晚晚都睇住中央電視嚟送飯嘅，每晚咧都會對住嚟打。咁如果咁都唔合格嘅話，咁只能夠講係回家吧孩子，即係呢啲捉佢勞改好過噶啦。咁剩翻2科選修科就係分別 VA 同埋作假啦。VA 算係我一個最感興趣嘅一科嚟啦，因為佢係算係最講創意同埋創作嘅，咁咧係非常符合我啲做 YouTuber 嘅特質嘅。咁跟住我哋考試係 open book 嘅，即係意味住我哋可以打一大沓參考圖片啦。即係基本上你打得夠多咧，你就越有機會撞得中題目所要你揾嘅圖片同埋資料嘅。咁同埋我哋 SBA 咧係佔50%嘅，係佔超高嘅。咁而我 SBA 個分數都做得唔差啦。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做咗3望4都應該都係 OK 嘅。咁地理方面都冇乜好講啦，一直都唔係話考得好好，都冇乜用心去讀噶啦。咁基本上我都係預自己 Level 2嘅水平噶啫。其實我而家唯一有少少擔心就係英文攞1咯，因為攞1咧係意味住連太空人都做唔到嘅。即係如果我係有心想讀翻上去嘅話，就要攞多額外1年時間去讀飯碟先可以搏翻上去。但係事到如今我已經冇乜嘢可以做到，即係其實我已經冇乜嘢咁攞1咪攞1，最多咪真係讀多1年係，因為我已經係改變唔到啲咩，除非聽日真係有奇蹟出現啦，我可以攞到2嘅話咧，咁我就超開心。所以聽日無論咩結果都好，我都會欣然接受。即係我唔會喊啊，寫晒黑底嗰啲 story 咁，哇好慘慘啊，都好差，我唔會嘅。咁而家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都要養足精神啦，因為聽日有機會可能要突發，可能要去啲院校度去辦理一啲手續啊，甚至要面試啊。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啦，咁我哋就聽片啦，拜拜。好，準備啦！我有書讀啊！我有書讀啊！哇 ！Let's go！
聽我講嘢應該都最後一次啦。我知有啲同學咧都可能仲係成績可能會低於你預期嘅，但係好放棄自己咯。你記住一樣嘢，當初大家諗大家嘅時候，你都可能大家可能多分數，不如我想嘅時候，大家可以做嘅嘢其實可以有幾多？同埋我成日都講一樣嘢，你揾到你自己要行嘅路咧，其實你亦都可以好出色。我想講咩咧？你揾到你自己想要嘅嘢，揾到你自己中意嘅嘢，呢度在座每一步都可以發展到你嘅作長。所以我相信一樣嘢就係、大家記住，好好嘅自己，他日咧有成就嘅時候咧，記得同我分享下。Hi 大家好啊！咁啱咧就翻嚟屋企啦，咁而家就準備同大家公布呢個分數啦。喺大家公布之前咧，我哋強烈譴責而家呢個撲街啊！喺度懶有型話咩？我唔會喊啊！點知啊？全班得佢一個喺度喊啊！不過點都好啦，大家應該最想知嘅就係我分數嘅。大家見到啱啱大家有書讀啦，又喺度喊晒口咁樣，大家都知我分數應該考得唔差嘅。咁首先中文方面咧，閱讀咧我係攞3㗎，OK 係比我預想中高一個 grade 嘅。不過咧正所謂有得必有失啦，我中文寫作咧本身係 Pre 4㗎嘛，而家咧就係攞咗3。咁不過好彩咧總分加埋咧中文就係攞3嘅。咁跟住咧就到我最擔心嘅英文啦，我講我啲咩啊？我話英文如果我係有2咧，係一個奇蹟嚟㗎。跟住我英文閱讀有2，寫作攞2，聆聽攞2，最後説話攞3，加埋係攞2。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呢個分數咧，我發夢都估唔到啦，係全部竟然有2係冇1喎，咁證明今次份卷係真係有少少難嘅。咁跟住我英文老師同我講 Congratulations，wow you pass it，跟住我係超開心，我見到真係有少少眼濕濕嘅。咁跟住數學咧就係有3啦，係啦，咁同我預想係一樣嘅。公寫就一定合格啦。咁視藝咧就爭咗少少，咁就攞咗3嘅。而最後地理我竟然係攞3。Oh my god！我呢一世人係冇攞過3，係完全冇攞過3㗎。咁最後結果咧就係英文跛咗腳啦，咁就攞 Level 2，但係咧總分咧已經係攞到14分，係超出咗我嘅預期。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攞到咁高分嘅，即係本身我預自己攞1啊、飯碟啊、毅進呢啲情況都係冇出現過，我係超級幸運嘅。咁其實而家睇翻我由一開始考 DSE 到而家啦，夾雜住大量嘅運氣啦，同埋呢個嘅奇蹟嘅。因為好老實講咧，考 DSE 前嘅狀態已經係半皮啦，即係我係咪喺度篤波啦、染頭髮啦、電頭髮啦、玩爆旋陀螺啦，即係已經係冇乜心機去讀書㗎啦。我曾經咧都用過一啲方法去逼自己溫書嘅，例如係拍咩 DSE vlog 啊，有個 cam 監督住自己咧。但一開始係算 OK 嘅，算成功嘅，但最後都係不了了之，都係冇堅持到落去嘅。所以好老實講咧，我攞呢個分數咧係完全係覺得係奇蹟啦，同埋我覺得係少少慚愧對唔住嘅，係，但係冇辦法，呢個遊戲規則就係咁樣玩。咁關於未來升學方面咧，我就揀咗浸大電影嘅副學士咧嚟做我第一個選擇嘅，因為其實拍片呢樣嘢咧係我小學開始已經好中意做一樣嘢嚟嘅，係可以堅持到而家，係啦，係暫時冇嘢可以取代到，我係未試過可以堅持到一樣嘢可以咁耐嘅。咁我今年2月份咧出個 story 咧就喺度講話，認真有一段好長時間都揾唔到一種真正滿足嘅快樂，即使同班 friend 戇鳩係開心嘅，但係嗰種描述唔到嘅開心嘅快樂感都係冇嘅。但自從剪翻啲戇鳩 reels，見到好多人睇，見到好多人俾 comment，嗰種開心感覺即刻翻晒嚟。我真係好撚中意拍片，好撚中意剪片，好撚中意一條片變成作品嘅感覺，好中意有人欣賞我片。無論點都好，我都一定會拍翻片。即係我覺得拍片嘅成功感咧係高過啦考試攞高分嘅嗰種成功感嘅。所以當時咧我就同自己講，我一定要拍片，我一定要讀拍片嘅科目。咁而家算係心想事成啦。咁首先第一咧就係浸大學士嗰邊已經話係收咗我啦，跟住 YouTube 咧又到咗一個1000訂閱啦，咁都要非常多謝大家嘅支持嘅。咁遲啲都會補翻呢個小抽獎啦，送俾大家嘅。咁再加上咧，我而家間唔中都會接下啲剪片 job 咁樣嘅。雖然喺香港拍電影、讀電影都係一早預咗俾人話係乞食啦，係揾唔到錢嘅，但係自己覺得嗰樣嘢只要係你中意啦，哪怕係乞食啦、揾唔到錢都好咧，我都覺得已經係勁滿足噶啦。咁最後嚟到結尾啦，我想同熒幕前放緊榜嘅觀眾講啦，如果你考得好嘅話咧，固之然開心啦，證明你嘅努力係冇白費嘅。咁希望你未來咧可以 keep 住呢份努力啦，可以繼續追尋你嘅夢想啦。如果成績未如理想嘅話咧，都唔好灰心。記住呢張 A4 紙只係定義到你而家嘅成績咧，將來嘅路係點樣咧，係靠你自己去創造翻出嚟嘅。當你10年20年後咧睇翻呢張紙，其實咪係得啖笑。用翻陳雷嘅繁星同埋 Notebook Flash 跟得多話齋，你係一粒金，你去到一個啱嘅地方，你都總會揾到一個發光嘅時候。好啦，咁今次條片咧咁就嚟到呢度啦。呢條片咧就剪得超辛苦噶，係啊，我用咗勁多時間去拍啦，跟住咧又去趕住出啦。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仲有 comment 啦，記得仲要 share 我條片出去啦 ，follow 埋我 IG LAU_KR_KR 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拜拜。我同我身邊嘅人唔同，佢哋個個上晒位，相反我淨係識得大洗，作品唔夠大睇，個個搞晒個人 show，我就只有踢步。